哇！知唔知蘋果啊搭啲乜嘢一齊蒸啊？啱晒啲靚女呢？蒸幾耐先啱啊？紅色嘢唔夠啊？又點搞呢？幫白姑點個讚，呢條視頻要認真收藏啦。紅棗呢係特別針對紅色嘢嘅補充嘅喎。好多人話呢，食紅棗啊會有啲紅棗皮喺度啃下喎，卡住喺度呢，唔上唔落又幾辛苦噶。所以而家呢，有一種啊去咗皮去咗核嘅紅棗啊，好啱啲細佬哥同埋老人家噶。一啖食落去呢，就係紅棗嘅軟糯香甜喎，唔使驚啲紅棗皮啊卡住喺條頸度啦。特別係啲靚女啊，紅色嘢唔夠，出街一定要搽口紅嘅。最好呢，揀到啲新疆大紅棗喎，嗰度啲晝夜溫差大啊，種出嚟嘅紅棗啊，肉厚核細，食落去啊好清甜噶。市面上咧係根據佢嘅大細嚟分唔同嘅等級噶喎。喺唔做科技嘅情況下咧，越大粒啊啲好嘢梗係越多啦。但係咧佢又貴州喎吓，如果自己食咧，揀3公分左右嗰啲就 OK 噶啦。靚嘅紅棗咧佢係飽滿大粒噶喎，啲果肉咧係自然氧化嘅黃黃地色，用手捏捏佢咧，嗰啲果肉啊係慢慢回彈翻嚟噶喎。聞落去咧好香嘅紅棗味啊，唔會發酸嘅，咁就係夠新鮮啦。最好咧揀到啲獨立包裝噶吓，譬如你去旅遊啊、去玩啊咁樣帶幾個去，乾淨企理又方便。如果係好細粒嘅，即係未夠新啊吓，聞落去仲有噏味嘅，咁就唔掂當噶啦。秋冬天食水果咧，我哋最好啊將佢整熟佢。今日咧整翻個紅棗黃芪蒸蘋果啊，呢個係白椰流落嚟噶啦。蒸蘋果咧唔能夠將啲皮啊批咗去噶，因為啲蘋果皮啊入邊有豐富嘅維生素同埋膳食纖維。嗱，擺啲鹽落去洗佢，咁就唔怕有蠟噶啦。一定要去咗個蘋果心喎，個蘋果心係酸噶。嗱，我哋準備一隻冇油冇水嘅碟同埋碗，擺幾片黃芪落去，攞隻碗吸住佢。之後咧喺上邊圍一圈嘅蘋果。嗱，將啲紅棗切成絲，咁啊容易出味啦。上鑊蒸佢20分鐘。哇，蘋果就蒸好啦，你睇下啲水索晒入邊啊！嗱，我哋而家將啲蘋果夾起佢吓，一陣間啊可以食翻佢噶，呢個冇牙都食到噶。哇！嗱，成個蘋果啲好嘢喺晒呢度啊！飲落去咧有黃芪同埋紅棗帶出嚟嘅甜味喎，嗰啲蘋果食落去咧軟軟糯糯啊，哇！攞嚟做早餐啊都好正斗噶。尤其係啱啱無光，着幾靚衫都襯唔起嘅。唔化妝啊，都唔敢同啲姊妹出街。做女人啊，千祈唔好懶啊，一定要學識整翻啲嘢嚟慰勞自己啊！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